一路倒緊魚出嚟。哇！呢條黃鰻有20幾斤。呢條咩詞嚟㗎？青椒。青椒啊？好唔好食啊？食過先知啊。點解有呢啲喺度嘅？花白喺度嘅，你唔抌咗佢？唔好抌喺度啊！抌低喺度㗎。哇！幾多毛？啲三蘇都幾大碌喎！啲三蘇散少少。呢啲唔倒出嚟啦，係咪？呢啲唔到出嚟㗎啦，嗰啲有密實袋嗰啲唔到佢啦。下邊都冇嘢喎。好啊，你就下邊喺呢啊，係啊，係撚，就你嗰個喺度啦。好，咁反你啦，反你，反你，好啦，試下。咁快嘅，反嘅係，睇住個蓋啊，睇住個蓋啊。後翻少少喎，係啊，後翻少少唔係呢一扎過嚟啊。我都不知哇！呢條大連尖啊，10幾斤啊！嚟，哇！阿希仔呢條大連尖10幾啊！唔知我未食過。哇！呢條大連尖，好事佢影嗰張，瞓喺個地下度。呢條大連尖，哇！啲毛啊多啊！今年傑作嚟嘅喎，開季嘅傑作喎。Maggie，倒出嚟啊！一陣都要同你影相，因為。喂，呢條都唔咩喎？呢條都唔弱喎，呢條有20斤㗎啦，呢條有冇啊？有呢啲有20斤啊！呢度抄開啲冇睇啲咯，邊啲啊？呢堆啊散開啲。係㗎，其實嚇係㗎，其實但係費事褪咁其實唔緊要咯，就咁樣影張相。多睇好睇頭啲啊，殺食啲啊嘛，係嘛？唔係養開好啲。仲有班啊？邊有班啊？仲有咩？冇啦！你知 ECM 係咪你㗎？你攞埋啦！呢個特登抌落去影相嘅要，佢到啊嘛，我人到咗。嗰條咩嚟㗎？呢條真標喺度嘅，混咗種啦呢條。金頭雕咁嘅。呢隻咩膠啊？呢隻呢啲咪青花瓷。青花瓷啊？青花瓷咁大碌啊！係啊我掉咗碌。呢個牌嗰啲白色 HKK 啊，我嘅。可以喎，煎二樓。我唔係釣好多魚啫喎。煎二樓。唔知夠唔夠32K 啊？啊！不過你話大呢個白色牌係我嘅，有條三刀，呢條三刀啊值錢啊！呢條倒吊翻去試下啫嘛，屌你老味！邊個就呢啲主喺度嘅？好啊，我唔記得咗。
依抽我嘅，釣撚到條呢啲青膠池啊！哇，幾撚好力嘅，3鬚都大碌啊！